呢集我就係睇啲新車，逐個睇下先。咁呢啲好似都冇乜變化嘅，咁我睇下呢個 BMW 先，即係呢架啦。個樣嘅都係。嗰次仲有架都幾多下，小模但呢個就係老數，就係咁樣，因為都好大架下嘅。咁樣我唔知呢張凳咧，上面我而家滑雪指住呢個，我唔知係咪部電視咁樣。呢個長呢個咯，咁我咧就都比較長，我先係我調咗起身。呢個就係嗰架3 power， 唔知咩 power。Tesla 呢個就正 power， 之前嗰個公里表係怪怪嚟，呢個30啦應該係，冇記錯係turbo嚟嘅。
咁啊冇啦，咁啊揸架寶馬啦，寶馬喺我就呢架嘅，冇啦。呢個唔係橙色嘅，有冇架靚啲嘅顏色？好就綠色，紅色都唔靚。白色仔嚟㗎。我呢個應該變咗好多個。就係呢個我都唔知呢個咩嚟，應該之後嗰個仲有幾長隻。之後喺中間，呢個車唔到。咁就係咁樣。咁咧就今集又嚟到呢度，咁咧就都有好多嘢又 update 咗咁樣嘅，咁咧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